咁就嚟上班啦，你有乜嘢打算啊？專心做個黐線佬，生活一定會更好。你就嚟上班噶喎，你哋有乜嘢想發表下冇啊？我真係唔明啊，點解啲女都要返工啊？呢個問題好深奧喎。假期就嚟結束啦，靚女，你嘅短期規劃係乜嘢啊？等落班咯。咁你長期規劃又係乜嘢咧？等明年中秋國慶咯。李生，你哋係幾點上班？我哋公司9點咯。你一般幾點到公司啊？我8點65到咯。好，多謝晒。我哋你好似仲未瞓醒就嚟上班咯。梗係啦，等我瞓醒咁就黐晒大到啦。你唔開得咁快，係趕住去上班咩？係啊，我唔係上班，係賣命啫。聽講你哋日日加班18個鐘喎，頂得順冇？呢啲嘢啊，心態好就得噶啦。公司就係巴厘島 ，happy，very happy。多謝你啊。陳總，最近睇大環境好唔樂觀喎，你哋公司頂得着冇啊？過得一日算一日，行得一步算一步，實在唔得係死半路啦。我就嚟喺班我諗你會好努力做嘢噶啦。你真係一隻。